而家就安裝完呢個 Koni 嘅 Special Active， 咁呢一部呢就係 Tesla 嘅 Model Y。咁我哋同車主出去試車，咁我哋可以試下個避震機嗰個舒適性啦，同埋嗰個轉向嗰個操控上面有冇改善啦。我哋而家第一個入彎，好啦，再入第二個。呢度感覺到呢，OK 喎，係咪有同原裝唔同啊？我感覺佢係軟咗，就吸震力就好咗，但係入彎嗰下呢，都保持到個穩定性。頭先我特登都快少少去過個彎。OK。好啦，咁呢度駛出去就農場道啦，咁啊睇下吸震能力啦，挑戰下個吸震能力啦。微震啊、大震啊，咁呢條路就乜都有噶啦。OK， 尤其是前面啦，前面明愛嗰段，係啦，咁呢個彎。O 唔 OK 啊？咩感覺 ？OK 喎，改善咗好多喎。OK， 啊，而家嚟到嗰啲頻率比較密啲嘅個路段啊。有冇咁彈咧？冇咁彈，冇跳到入心入肺嗰種感覺啦，已經。OK， 我哋 keep 住條線啦。啱啱過咗嗰段啦，明愛嗰段啦，嗰段應該就好蹬嘅，頻率高嘅。咁你感覺上佢有冇傳入個車廂嗰度咧？佢好咗好多嘅。好多。以前咧就好似全程都吸晒，全程都吸晒路面啲震盪，蹬到入車廂咁樣嘅。OK。而家佢就過濾咗好多，咁就我直情行過呢啲凹凸位嘅時候，路面個感覺都仲有。OK。但係就唔會話震到個心哇，好突到甩肺。甩肺。真係甩肺。OK， 咁呢個彎啦。O 唔 OK 啊？呢度？OK， 頭先嗰個 S 彎。係啊，頭先嗰個彎都 OK 喎。OK 啊？係啊 ，OK 啊。即係舒適咗之後咧，就冇損失到嗰個操控感。係啦。有客人擔心換咗避震機舒適咗，但係就冇咗操控感喎。而家現實可以話俾你聽，唔會啊！呢位車主確確實實試到啦，有操控感，亦都有舒適感。呢套就係 Koni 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節吸震力嘅避震器啦。歡迎查詢去 WhatsApp 63409933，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